右手咩事啊？呢個你成日出嚟，我唔知點樣加喎，呢度加就有整傷喎。你識乜鬼加啦？你都唔識 defense 嘅。你問佢哋試下輸幾多分先？攞，打杯咖啡。啊？打杯上啊！杯上，使死佢哋啊！杯上話，阿隻都唔打，幫。阿姐一個輸咋？阿姐一個輸咋？搞掂佢。冇啊！話呢個掉咗啲嘢歪晒個樓，係啊！我哋掟高去攞翻嘅。攞大開人哋。OK。又點啊？我家佢想呼吸啊！又點樣？頭先又講認真，而家人我又睇嚟。因為整人咗咁樣。佢想呼吸我都話。你都要加，你都要加人嘅。我俾你一次機會啊！喺度。靚啊！喺度。得，冇事。左手攞唔到啊！你斷咗左手做咩啊？俾我嘅，一人掹咗。阿姐左手唔得㗎喎。我攞波係嘛？我有掂到手啊！我拉住。屌，而家先出聲，頭先都唔講。間到走啊！我都企住出邊啦。間到走。捉實。喂，我頭先講㗎，我都話阿勇頭先咁成發金場肯定射唔入㗎啦。冇啊！彈翻入嚟啊嘛，你彈翻嚟。我掂咗 out 啦，講咗之前。唔使攞啊！我唔使攞啊！我知道佢着火㗎啦。
嗱，俾近啲都話，俾俾佢兩個手就好，俾佢一個手。後邊後邊，話你啊，慢啲啊！話你啊，咁多人俾你，多謝。起手，俾住，起手得啦，得啦。係啊！對。兩個。屌！